今日就去到咗澳門銀河嘅撻開日啦。咁話說就係佢哋咁就通知我啦，話最新嘅 Watches and Wonders 嘅2022年嘅錶款呢，就到咗澳門銀河嘅呢一間撻開日。因為呢啲錶呢都唔會話 keep 好耐嘅，會輪住喺唔同嘅鋪頭度展示嘅。咁我第一時間梗係即刻快啲拍一拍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咁好多人都會問呢，究竟係讀 Tech 開日啊，定係讀撻開日嘅？我睇嘅資料呢，就係讀撻開日為準嘅，我自己都會用翻撻開日嚟去讀啦。而家我哋面前呢，亦都見到 Watches and Wonders 喺4月頭嗰陣時發布嘅一啲錶款啦。咁今日亦都可以逐隻攞上手，慢慢咁睇嘅。我自己都因為拍撻開日啦，咁我自己都帶翻一隻幾年前買嘅 Aquavisa 啦，軍綠色嘅，我覺得個色好特別嘅。咁原來發現好多朋友仔呢都唔知道有出過呢一個顏色嘅。大家掛住買錶嘅同時，有冇投資 Crypto 嘅產品呢？CoinUnited.io 係亞洲最大嘅加密貨幣平台。依家喺 CoinUnited.io 度開翻個加密貨幣錢包，支援超過10萬種加密貨幣。呢個錢包同時提供高息活期同埋定期存款，部分加密貨幣嘅存款年息更可以高達25%，連最近好 hit 嘅 NFT 都一樣可以交易到。客戶服務嘅支援更加係全天候24小時，夜闌人靜嘅時候睇完我啲影片之後，都一樣有客戶服務嘅支援。開 account 嘅時候記得入埋邀請碼 Watch Catalogue， 你就會得到30蚊美金等值嘅 Bitcoin 啊！賺多啲錢，咁咪可以買多啲錶咯。喺我手頭上嘅呢一隻就係 Carrera 同 Porsche 嘅一個合作版本啦，已經出到第2代噶啦。之所以點解佢哋會有呢個合作呢？咁就事緣咁啱撻開日咧同 Porsche 咧都為咗呢一個 Carrera 嘅一個賽事啦，係一個墨西哥嘅賽事啦。咁就為咗紀念呢一個賽事咧，而分別都命名咗佢哋啲產品嘅。咁撻開日就喺1963年已經用咗 Carrera 呢一個系列啦。咁所以亦都因為咁造就咗兩個嘅牌子啦，做一個合作。因為都向呢個 Carrera 致敬嘅，兩個牌子都用咗 Carrera 呢個字。咁而呢一隻就係出到第2代啦。咁第2代主要嗰個分別其實就係佢係限量版啦，反而第1代唔係限量版嘅。咁第2代就用咗黑黃色嘅配色啦，用咗一個 DLC 嘅鋼殼啦。咁後邊你會見到，亦都會見翻02嘅一個機芯啦，好清楚嗰個倒儲輪呢都用咗一個黃色嘅配色嘅。咁個擺輪就亦都為翻一個賽車嘅致敬啦。你會見到係一個好似一個軚盤嘅形狀咁嘅嗰個擺輪，用咗一個黑色同黃色嘅配色啦。而個皮帶個底部都係用咗一個黃色嘅配色啦。個圈就用翻陶瓷圈嘅，一樣係用翻陶瓷圈啦。咁個面就一個上一代就用咗一個好似瀝青面嘅，今代就用咗個令面啦。條帶就幾特別嘅，我開頭以為係布帶嚟嘅，但係原來睇翻呢，佢都係一個牛皮咁去做嘅，扮到好似一個布紋咁樣嘅。同上一台一樣啦，都係44mm 嘅，而我隻手就6.33寸啦，就唔算特別大隻啦，還好啦，都唔算特別厚。以計時嘅錶嚟講，我個人就中意今代多啲嘅，整體成隻錶就型格啲嘅。上一代就略嫌好似普通咗啲啦，個錶款就。第二隻要介紹就係 Monaco 同 Gulf 嘅一個合作啦，亦都係同賽車息息相關嘅。佢哋嘅合作已經唔係第一次噶啦。咁先講一講 Monaco 嘅一啲特徵先啦，你會見到一個好 iconic 嘅正方形嘅錶殼啦，亦都有翻一個好獨特、好靚嘅一個藍寶石玻璃嘅藍寶石玻璃啦。佢唔係一個正方形嘅，有少少弧嘅。之所以點解佢哋會有一個正方形嘅殼呢？話說喺1969年呢，當年就好多唔同嘅牌子呢爭相去推出自動計時嘅機芯啦。而 TAG Heuer 呢咁啱都研發咗一個 Calibre 11嘅一個自動計時機芯。當阿 Jack Heuer 呢想 launch 呢個機芯嘅時候呢，佢都想俾啲驚喜個市場。咁佢當時就揾咗一個瑞士嘅製錶師啦，幫佢去
研發啦，或者 design 咗一個正方形嘅機芯，以當年嚟講係好創新㗎啦，算係第一間公司用咗一個正方形嘅殼。今時今日睇就好似好普通啦，咁但係因為呢一個正方形嘅殼呢，咁喺錶界呢，奠定咗 Tag Heuer Monaco 嘅一個正方形錶嘅一個非常重要嘅地位啦。睇翻隻錶嘅背脊先啦，咁呢一隻就第一次 Monaco 同 Gulf 用上咗自家嘅 Calibre 02嘅機芯啦，你會見到嗰個配色都用咗橙色嘅倒柱輪啦。咁我講翻個正面啦，我呢度都喺右手邊攞翻上一代做一個比較啦。左邊就係最新嘅款式啦，左邊你會見到多咗個小秒針啦，喺6點鐘嗰度就係一個02嘅機芯啦。咁嗰個橙色、藍色嗰個條紋呢個位置上都會有啲唔同嘅，而一個比較大嘅特徵就會見到3點鐘嗰個計時盤啦，亦都有翻嗰個藍色、橙色嗰個配色啦。亦都第一次用上咗白色嘅 Gulf 嘅 logo 嘅，咁多年嚟其實都係用彩色嘅 logo 嘅。而12點鐘嗰個位置呢，亦都有翻60嘅一個致敬嘅數字嘅。冇記錯嘅話呢， Monaco 全部錶款都係39mm 嘅，咁不過正方形嘅錶呢，通常都會大1-2mm啦，感覺就會似一隻41、42、41度啦，大約就。我自己就好中意 Monaco 嗰個錶嗰個切割嘅，好立體，好靚嘅。咁大家又會中意邊一隻嘅 Monaco 手錶呢？呢隻就可能會多啲人討論啊，多啲話題嘅一個1000米深潛嘅 Aqua Racer 啦。咁因為佢嗰個護橋嘅造型啦，加上黑色、橙色嘅配色啦，加上近呢幾年都冇特別推出一個1000米嘅防水啦。咁原來1984年呢，Tag Heuer已經第一次推出佢哋個1000米防水錶噶啦。咁而呢隻亦都有翻嗰個 Helium 啦，Helium Escape Valve 啦，中文就叫做排氣氣閥門啦。咁一般都係比較專業級別嘅潛水錶就會有呢個配置嘅。錶底方面呢，亦都有翻一個潛水員嘅雕刻啦。今代就現代化咗好多嘅。錶扣方面亦都有翻個微調啦，方便喺個水入邊個水因應水壓而嗰個衫呢會有啲膨脹嘅。而個機芯呢係同 Canis 一齊去研發合作啦，叫做 TH3000啦。亦都攞到天文台嗰個認證嘅。我諗好多人都想睇下點樣操作呢一隻手錶啦。咁佢有翻一個黑色旋入式嘅把的啦，亦都有一個橙色嘅點綴。咁扭鬆咗佢呢，你會發現嗰個護橋其實就連接住嗰個把的嘅，有個軸心連接住嘅。所以你一扭鬆咗呢，咁個護橋就相對地自己都會彈出嚟嘅。咁扭鬆咗再撻去最開嘅位置就可以校時間啦。咁就校時間啦。咁佢亦都之所以點解用咗一個橙色呢？就原來因為橙色咧喺海洋嘅世界入邊呢係屬於一個安全嘅顏色嘅，所以佢哋亦都因為咁而用咗一個橙色嘅。咁推返入去呢，就係上年啦。咁時間日期就唔特別校俾大家睇啦。有樣嘢有啲唔係好明，就係呢一隻嗰個 bezel 呢得60格嘅啫。就唔係120格啦，咁呢樣嘢就有少少出奇嘅，我覺得以呢一個 spec 嚟講得60格，當然都試一試下個夜光性能啦。咁呢度就用咗 Superluminova 最高級別嘅 SLN Grade X1 嘅，咁話就係最光嘅一個級別嚟嘅。咁 bezel 其實都有光嘅，可能拍攝呢度就唔係睇得好清楚。但係個 index 其實你見到就非常之光嘅。呢隻錶就45mm啦，全隻錶都係 titanium 去做，咁就唔會話好重嘅成隻錶。我自問隻手都唔係粗，咁45mm我都覺得還好啦。厚就15.75mm啦，以呢個厚度做到1000米呢，我覺得都算係幾好噶啦。而呢一隻嘅 Aqua Racer 呢，就主要係錶盤嗰個橙色嘅 update 啦。咁其他嘅 spec 都係同其他嗰個 Aqua Racer 都係接近嘅。陶瓷圈啦，用咗一個鋼嘅物料啦，43mm嘅。
咁冇記錯嘅話呢，呢個已經係第5代嘅 Aqua Racer 嚟噶啦。我之前都拍過片去講呢個 Aqua Racer 嘅。標底方面亦都有翻嗰個潛水員嘅雕刻啦，但係機芯就用翻一個 Calibre 5嘅。咁 Calibre 5就沿用咗好耐啦，喺上一代已經一直沿用住噶啦。個扣亦都有翻一個微調啦，方便潛水嘅時候嗰個壓力會令到件衫脹咗啦。咁而嗰個橙色呢，頭先都有講過啦，橙色係代表住一個安全嘅喺海洋世界。咁第5代嘅主要分別就係將個日期窗放咗喺個6點鐘嘅位置啦。而嗰個放大鏡呢，亦都幾有創意地放咗一個玻璃嘅底部嘅。咁呢，佢哋都係沿用翻43mm啦。咁我之前嗰隻軍綠色都係43mm嘅，幾舒服嘅。其實戴得就 Calibre 5本身亦都唔係厚啦，而所以成隻錶戴上手都唔錯嘅，唔會話特別大隻啊，亦都唔會話特別細隻嘅，啱啱好嘅。我覺得呢個 size 就。咁今日就介紹咗好多隻 Watches and Wonders 嘅新錶啦，而另外牌子嗰邊呢都叮囑我要提一提大家一個預告嘅，特別是 Monaco 啦，嚟緊今年亦都會有好多版本特別版佢推出嘅，咁記得留意啦。而今年亦都同樣會有同 Porsche 合作嘅腕錶啦，繼續會推出嘅，一樣記得留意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就到呢一度啦，你自己又中意邊一隻嘅 Tag Heuer呢？喺下邊嘅 comment 度話我哋知啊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